不知不覺，距離12月29號就已經有80幾日啦。我日行萬步咗咧，都有80幾日啦。加上我每日都更新視頻咧，都有80幾日咗啦。同大家講呢樣嘢咧，唔係因為我想同大家講我有幾叻，我只係覺得我真係突破咗我自己嘅。因為喺好耐以前，我就好想做自媒體咗啦。我就好佩服嗰啲人，點解可以每個禮拜都諗到嘢嚟寫咧？每個禮拜都諗到嘢嚟講嘅咧？不知不覺我講咗80幾日。如果我分成每一個禮拜出100片嘅話，我已經有年幾冇斷過更噶啦。喂 ，OK 喎。嗱，再諗下，以前覺得一直做運動、日日做運動嘅人好犀利嘅，不知不覺我日行萬步咗80幾日。其實我都覺得唔係好犀利啫，你知唔知？好 normal， 好正常。只要習慣咗，你今日唔行啊，渾身都不舒服。呢樣嘢咧就證實咗咧，萬事咧就真係起頭難嘅。但係只要你開始咗，就唔需要再驚難噶啦。因為所有嘅困難、所有嘅錯誤，都會變成你以後寶貴嘅經驗。所以廣大嘅網友們，如果而家你哋睇緊呢個視頻嘅話，有咩想去做而未去完成嘅話，就唔好再船頭驚鬼，船尾驚賊啦！即刻落定決心去做。我呢度嗌你哋去做呢，並唔係叫你哋去淺去嘗試下做得成或者係做唔成，而係叫你哋全力以赴咁去做啊！因為如果你唔全力以赴嘅話，失敗咗，你甘心咩？定係你想以後同人哋講，嗰樣嘢係咪？我試過咗唔得嘅。試過咗同盡力去做係真係兩回事嘅，知唔知？